冇錢自己整啦。歡迎大家翻到嚟啲 Oven Guys 新屎坑系列。今日咧就同大家試下整呢個朱古力心太軟啦。咁你會見到個材料有少少多嘅，不過其實都係好容易揾到嘅啫。第一個步驟咧就係我哋要預備好我哋嘅陶瓷杯啦，然後咧就用牛油去掃一陣好薄嘅油。如果你揾到一啲煮食用嘅 cooking spray 啊，即係一啲噴裝嘅油咧，其實都係可以更加方便添。不過你冇就唔緊要啦，好似我咁樣搽啦。之後我哋下一個步驟就會擺啲麵粉落去，咁嗰啲油就可以黐住啲麵粉，形成一陣薄嘅麵粉層，就方便之後焗完咧可以脫模嘅。咁啲麵粉記住咧，用完要儲起去喎，因為我哋之後嘅步驟咧都仲會再用嘅。咁然後咧，我哋下一個步驟就係用嗰啲朱古力同埋牛油啦。咁其實咧有兩個方法嘅。第一個方法就係用微波爐以20秒嘅間距溶佢哋。第二個方法就係咧用小火煮滾啲水啦，然後上邊就放一個金屬兜，個底唔好掂到啲水喎。跟住再喺個金屬兜上邊擺嗰啲朱古力，就慢慢煮溶佢。用嚟做乜嘢？呢兩個方法點解要咁做咧？就係因為朱古力唔可以太高溫去溶嘅。如果太高溫嘅時候就會水油分離啦，就令到個朱古力咧係冇得用噶啦，即係你可以直接抌咗佢，係真係用唔到噶啦之後。所以就最緊要就係要低溫，其實大概係30至40度嘅溫度去溶嗰啲朱古力，急唔嚟嘅，咁就搞到佢係完全融化啦，咁就 OK 嘅啦。And then 咧，我哋就會用呢個大嘅攪拌兜啦，就加翻其他材料入去，就有雞蛋啊、蛋黃啊、砂糖啊同埋鹽。加完之後咧，我哋就冚咗個蓋啦，然後咧就可以開始打。其實咧呢個兜咧係我新買翻嚟第一次用嘅啫，咁我就覺得有呢個蓋就好似好方便啦，唔會彈到周圍都係啦，費事又要抹啊咁樣，咁惹蟻噶嘛。但係咧我打下就發現原來係大家睇唔到嘅咁樣。同埋其實佢都唔係好彈嘅呢一個蛋漿嘅 mixture， 咁所以我就決定打翻開個蓋啦，就俾大家睇清楚究竟發生乜事。其實咧呢個步驟都緊要嘅，因為咧我哋要打翻啲空氣入去嗰啲蛋液入邊啦，就唔係就咁普通 mix 埋佢哋一齊，就一定要用呢個電動打蛋器，直至到咧佢哋係會開始變結啦，然後咧其實你會見到一個比較白少少嘅顏色嘅，因為有嗰啲氣泡形成咗喺個面嗰度。當形成咗呢個狀態，其實就 OK 㗎啦。咁你打得太耐咧，反而就會令到嗰啲空氣氣泡咧就會唔見翻㗎啦。And then 我哋就可以加翻嗰啲朱古力入去啦。然後咧呢度我就想特登 show 俾大家睇下。呢一個我稱為煮食用具入邊最環保嘅一個，就係呢個膠刮刀啦。你見到佢刮得幾乾淨，係啦，咁所以咧係超級有用啦，同埋係唔會浪費嗰啲嘢食。咁如果你冇咧，我係絕對建議你買翻一個，因為係真係慳翻你嗰啲嘢，唔會製造咁多廚餘啊嘛，係啦，你又可以環保啲，同埋你都可以整得多啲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加翻頭先用剩咗嘅麵粉落去，然後咧我哋就慢慢去混合佢哋。咁我哋英文就係叫 fold 啦，呢一個動作。其實中文好難譯，即係你直譯咁去接啊，咁接係點啊咁樣，咁唔知是但啦。總之就係慢慢咁樣去冚埋佢哋，其實都真係好似接嘅。但係你見到我呢度咧，要慢慢輕輕咁樣啦。當然 fast forward 你見到唔係慢慢，但係實質係慢慢嘅，就係令到佢哋唔好破壞咗啱啱形成嘅氣泡啊。你要 keep 住有嗰啲氣泡喺度，先可以整到一個有空氣感嘅嗰啲心太軟㗎嘛。咁你就完全混合佢哋就 OK 嘅啦。跟住我哋就攞翻我哋嗰啲陶瓷杯出嚟啦，然後就擺嗰啲啱啱混合好嘅嗰個心太軟嘅麵糊咧，就可以放入去啦。咁我其實呢度係整4個啦，你會見到我咧係擺得太多啦。其實個 recipe 係可以整到6個嘅。擺得太多咧，有個唔好處就係你焗嘅時候佢會升得太高，咁之後你脫模係唔好嘅，咁所以咧你最好就整6個啦。如果跟住呢個 recipe， 然後我哋擺完咧就可以用個匙羹整平翻個頂啦，就費事佢太岩慘啦，佢焗嗰陣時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抹翻個陶瓷杯嘅邊，因為嗰啲邊如果擺入焗爐焗咧，佢都會變咗啲好迷你畸形嘅蛋糕咁樣，咁我哋唔想要啦。總之我哋任
何會阻止我哋之後脫模嘅嘢，我哋都唔好做嘅。咁然後我哋就可以攞去焗㗎啦。咁焗嘅時候咧，就要好注意一樣嘢，就係嗰個時間嘅長度啦。因為每個焗爐佢嘅火力都係唔同㗎啦，咁你就要自己注意究竟係焗幾耐咧。咁所以我就建議你分開一個一個焗嘅，然後焗完之後咧就擺翻出嚟唞翻1分鐘。個作用就係要等佢自己天然咁樣冷熟啦，方便之後脫模嘅，都係嗰句就係要方便脫模啦。然後我哋用個碟冚喺上邊，反轉佢，又等多10至30秒，咁樣咧先至可以俾佢有呢一個地心吸力吸翻佢落嚟，又係容易啲脫模啦。咁你小心啲脫模之後咧，唔好整爛佢啦。咁你就可以加翻呢個糖霜做呢個裝飾，你都可以加啲梅嘅，咁你就搞掂㗎啦，就係咁樣啦。成個過程唔係話好簡單啦，因為最緊要係嗰個控制嗰個時間同埋脫模嘅呢個過程係最困難，但係其他材料啊、其他步驟其實都係好簡單嘅，咁你就會有呢個咁好味嘅心太丸出嚟啦。咁自己喺屋企整就梗係平過出邊好多啦，所以我都絕對推薦大家整嘅。好啦，咁今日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咧，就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啦。同埋如果你想我下次再整啲咩咧，就歡迎喺 comment 度留言啦。同埋咧，記得下個禮拜4同樣時間我哋再見，拜拜。Subscribe.